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我依人網嘅 YouTube Channel。咁今日咧，我帶大家嚟到呢個卓越中心啊，後面嘅呢間叫巴魯無肚火鍋。唔知大家有冇嚟過？呢間係一間連鎖式嘅火鍋店啊。我哋5點鐘嚟到都要排隊喎，呢間嘢都幾巴閉嘅喎。諗住我咁早嚟應該冇人㗎，但係居然要排隊喎。好多位俾你去坐嚟等位喎。服務不是巴魯的特色，無肚和菌湯才是。咁犀利！佢對開呢度呢，就係俾人呢喺度等位坐低嘅。咁而家都眼見都有10幾20人喺度等緊位。嚟親卓越中心呢，就覺得佢啲嘢食呢就一般般嘅啫，有幾間品牌嘅食肆都係麻麻地。咁今日究竟呢間巴魯無肚火鍋得唔得呢？等我帶大家入去探店啊！終於到我哋啦！A23啊，好嚟，入去，哇！原來呢度都四四方方喎，其實唔係好多張台嘅喎，可能呢度有，哇係，好謝謝，好謝謝，哇係。功能區給您介紹一下吧。幾高檔咁喺度。呢度可以喺度用微信嚟落單。Hello， 啲服務都好似幾好咁啊！有個專人咧 serve 呢張台，都幾高檔喎呢間嘢嗬。有個酒櫃喎，啲酒、可樂、啤酒。Hello， 廚房嘅炸區喎，炸薯條、智能洗手區。哇！呢啲湯料啊，就係呢啲油椒啊，同埋呢啲重慶地啊。哇！你睇啲湯底，好正啊啲湯底，哇啲料，哇好靚仔喎啲肉，佢都有啲巴魯嘅甄選安格斯牛肉。右邊另外呢邊咧，亦都係一啲酒吧區喎。唔同嘅啤酒啊，自己釀製嘅比利時啤酒啊，唔同嘅比利時小麥啤酒。好啦，呢度就醬料區啊，醬料區都幾多嘢嘅喎，有牛油辣鍋底，呢啲牛油辣鍋底、辣粉、花生碎啊、青椒醬啊、生果啊、辣椒啊、XO 醬啊。芝麻醬啊，呢啲都有喎，香葱啊、花生啊，一定要芝麻醬啊，少少花椒油啊，少少葱啊，少少 XO 醬都正，椒醬呢度。係咯，有3個湯，呢個就係嗰個牛油嗰個係咪啊？牛油辣，呢個就係個菇，呢個係咩？牛骨，哇！呢個骨湯3款，鴨血咁鮮色嘅啲鴨血嗬，鮮鴨血。哦，無肚啊，無肚啊，呢個就係個無肚啦。同埋呢個就係好，謝謝。我呢個，哇！呢個就係嗰隻內蒙啊，草原羔羊。我成日都係講呢個字嘅，內蒙草原羔羊。上一次我哋食邊間又係啊？你嗰次食羊嗰間又係。啲羊都幾靚。頭先我見佢揾機切㗎，切得好薄。揾機切好易啫。好啦，呢個湯啦，頭先我用咗啲葱花落咗去試下個味先，應該好味嘅呢個湯。普通一啲骨湯。我今日咧，我哋叫咧呢一個巴魯啊，優選啊，經典2人套餐啊。咁就267蚊，咁啊包3款湯底啦，有個無肚啦，同埋有羔羊肉啊，同埋呢個鮮鴨血啊，
同埋呢個咩茴香小油條啊、蔬菜啊、土豆啊、海帶啊、煮食嘅巴勞嘅切麵啊咁樣，同埋呢啲豆啊各樣嘢。好啦，咁啊睇下佢點樣整啦。咁啊65秒啫，1、2、3，好，咁唔好理佢啦。睇一睇呢個錄出15秒之後嘅毛肚，好爽呢個毛肚。好鬼辣喎呢個毛肚，個湯好辣。講下呢個炸條啊，唔知咩嚟喎，啱啱熱辣辣嘅呢個炸條。咁而家係幫我哋整嗰個鴨血。哦，呢個海帶啦，就係你唔中意食嗰個海帶。仲有呢個薯仔。哇！你睇毛肚不得了，好講好味，直頭好似油炸鬼咁啊！浸啲辣嘢，哇！點啲sauce，哇！好似麵包咁喎，嚟牛肉啊，食啊！好味，個重慶辣好食啊！羊肉都食啊！好似有個海帶。有福建的好嗎？羊啊，好香，即係佢唔騷啊。你試下鴨血，呢個好有味。鴨血都好味，但係個sauce好淡啊，有啲花生醬味唔夠。哇，好熱啊，好辣啊！唔錯喎呢間嘢啊，個邊爐咧有3種湯底咧，咁同埋啲料都靚。咁啊羊肉好香啊，淥咗啱啱又淥咗2塊食下，哇！你睇下，係好靚仔嘅啲羊，好嫩滑啊，個羊味咧好正，佢落啲土豆落去，好正嘅油都，好嘈啊呢度啊！又係好嘈，呢度收音咧覺得好嘈。睇住海帶，響鈴嗰啲咁嘅腐皮，響鈴嗰種沙律。好好食啊！呢個薯仔啊，已經熟晒淋晒。哇！而家呢度呢個火鍋店嘅氣氛相當好啊，薯仔，好味。呢間巴勞咧其實都幾正喎，佢唔係好大碟，但係咧樣樣都有，同埋啲味道幾好。咁呢個係個 menu 嘅菜單，咁啊當然有最出色嘅毛肚啦，78蚊份。咁仲有啲麵類你可以叫嘅，同埋啲如果你唔夠咧，可以食啲蝦滑啊，啲豬肉滑啊，同埋呢個鮮鴨腸滑，鮮鴨腸都有，同埋啲黑豆腐啊，同埋唔同嘅肉啦，譬如啲安格斯薄切啊、澳洲和牛啊，同埋呢啲和牛嘅 M6都有喎，咁巴閉話。你想食菜有好多唔同類型嘅菜啊，小麥啤酒啊，佢自己整，自己釀。呢啲好似響鈴咁嘅腐竹，哇！一定要有可樂，有可樂。好，整啲麵食下。哇！呢個麵咧就有得玩嘅，點玩咧？先戴咗手套先，一條先，咁咧就拉長佢。哇！幾得意喎！兩條一齊拉，哇！拉長啊，有得玩下，有得拉下嘢，哇！拉到黐住咗，
咁咪有得玩啦，有得拉下嘢，啲麵得啦，好啲麵啦，哇！啲麵都幾好食，係咪好腍啊？煙韌，啲麵又幾鬼得意啊，腍煙煙韌韌咁。西瓜都幾甜，唔錯喎，西瓜都甜。西瓜都幾甜，唔錯。你啲哈密瓜都甜。好啊！啱啱咧，我哋又食完咗呢間叫巴魯啊無肚火鍋啊，咁我個人覺得都幾好食嘅。不過咧有幾樣嘢咧就有待改善啊，因為咧呢度嘅座位咧大家好近距離啊，咁相對嚟講咧就比較嘈啲啊，好似喺酒樓咁。你睇下依家喺隔離好似嗌交咁，咁啊收音啊差啲嘅。咁另外咧就冷氣啊，因為食啲咁鬼辣嘅嘢咧，我哋香港一定開行冷氣咧，好正噶嘛。呢度唔係啊，你頭先一路食一路流汗，好焗好熱。咁另外嘢食方面要讚嘅，好食嘅，啲嘢好 elegant 嘅，一碟碟細細碟咁樣，精緻，食物質素唔錯。如果成班人嚟食咧，好多選擇，價錢就略貴，佢唔係經濟，唔係最平嗰啲，但係我覺得都性價比都高嘅。咁所以大家如果經過又諗下去邊度食啲有麻辣有幾款湯底可以俾你去嘆嘅咧，咁其實咧巴魯咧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咁今日我哋就喺卓越中心呢度就食咗呢間巴魯，咁我相當滿意。如果10分裏面咧，我會俾7.5分。咁睇下大家有冇時間試下，有冇大家中意食嘅唔同嘅火鍋，尤其是係無肚火鍋，話我聽。咁好啦，今集係咁多，下條片再見，拜拜。